喂，差館啊，呢度係中環太子台64號啊！啱啱咧有一隻好似人咁大嘅白色嘢跌咗落我天台度啊！你快啲過嚟睇下。嗱，小姐你鎮定啲，鎮定啲，係咪非法入境者啊？睇落又唔多似啊，但係佢好核突、好恐怖啊！全身白晒晒、濕立立咁啊！背脊就好似有對翼㗎。咩話？全身白晒晒、濕立立，背脊仲好似有對翼咁？哦，得，小姐你唔使驚嚇，我哋支黑牌隊全身黑掹掹，背脊都有對翼嘅飛虎隊嚟。出邊風大雨大，你都係早啲瞓啦。喂 ，Marky， 改咗電話。喂，家姐啊，你而家喺邊度啊？多倫多？咩話？你嚟咗文成年啊？
你好講啦吓，你係人定妖怪？人似人，白鴿唔似白鴿。你唔好以為黐對翼就可以呃到我吓。講啊，講啊，講啊！喂，你究竟係人定係妖怪啊？我係天使。天使？你呃我3日細路哥啊？呢個世界會有天使嘅咩？有，我咪係咯。咁天使點會跌落天台度啊？嗰晚風大雨大，我喺上面飛緊嘅時候，俾啲雨打咗落嚟。信你都白痴啊！好啊，既然係咁，我而家就放咗你。如果你飛得到俾我睇呢，我就信你啦。飛唔到。你又話你係天使，點解飛唔到啊？我對耳受咗傷，所以飛唔到。咁你幾時先飛到啊？你有冇紅藥水啊？咩話？你好返係咪就可以飛返上天堂噶啦？係，不過仲要等天堂嘅扇門打開。咩門話？扇門，好似你屋企嗰道門咯。咁即係幾時啊？唔清楚。唔清楚？咁你諗住留喺我屋企度住好耐噶？喂，你唔好以為我有好多多餘米飯錢養你喎。我唔使食飯噶，淨係俾啲愛心我就會飽噶啦。愛心？唔怪之得頭先我對你好啲，俾啲麵包你食，你就識笑啦。我話俾你聽啊，我唔會對你有愛心噶，你實聽我死。咁你可以帶我出去揾噶。我做咩要帶你出去揾啊？你聽日好走添啊！如果唔係啊，我叫差人捉你，翻去做研究啊！喂，你係咪真係有一日會上返天堂㗎？如果我俾你留喺度，你可唔可以幫我帶啲嘢上去啊？好啊。帶咩啊？你唔好理啊！咦，你冇事啦？你對翼咧？收埋咗。你啲衫喺邊度揾㗎？喺呢間屋入面咯。你亂咁摷我啲嘢啊？唔通唔着衫啊？天堂我唔知啦，地球咧就冇免費午餐嘅。如果你想留喺度咧，就要付出代價。睇啱咗。抵你死啦！咁猖狂，唔講你哋唔知啊！阿馬遜河啲鱷魚啊，真係好鬼兇殘噶，嚇你一隻大水牛啊，
都唔使1分鐘就已經5萬分屍啦。仲有啊，嗰啲皮啊，真係子彈都射唔入噶。仲有你哋知唔知嗰啲獵人點先射到佢啊？要等佢啊打閒嗰陣，擘大個口啊，用槍從口度射入佢肚度，咁先殺死佢噶。你就好啦，你老公啊成日帶你周圍去，我老公啊10年都唔帶我去1次旅行噶，最遠嗰次咪去深圳咯。我根本都去深圳出嚟噶嘛。咁即係回鄉探親啊你？阿入邊啊，係。今日我帶咗個新助手嚟，佢叫做我叫 Angel， 大家好。記唔記得上次同大家講過，呢個世界上大概有40萬種氣味咁多啊？但係原來咧，我哋身體都會發出唔同嘅氣味嘅喎。嗱，我諗你哋可能都試過喺街上面行緊嘅時候，忽然間聞到一種氣味，令你諗起某一個人，但你可能你已經唔記得咗呢個人係咩樣噶啦，但你一定唔會忘記嗰種味。點解咧？因為氣味係唔會失憶嘅。嗱，咁今堂咧我就教大家點樣用啲香薰油。咁大家可以提出一啲心理或者生理上嘅問題啊，咁我可以等陣間 blend 俾大家試下。Miss Chan， 我失戀啦！我好想揾翻青春氣味啊！我好想忘我啊，即係進入嗰種超凡入聖、雲遊太虛嗰種好嗨好嗨嘅感覺啊！嗱，我而家落緊呢一隻咧就係薰衣草精油啦。咁薰衣草咧就有解除痛苦、穩定情緒嘅作用嘅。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唔開心咧，就最好用薰衣草啦。嗱，我哋不如而家試下放鬆身體，然後深呼吸。喂，落咗堂啦，喺度做咩啊？仲執翻啲嘢？好。女朋友？細嗰隻係，大嗰隻唔係。我同阿 Fina 好熟噶，個個都叫我抄抄嘅。係咧，你叫咩名啊 Angel， ？Angel？ 唔係 Angel， 天使嗰個 Angel。哦 ，Angel。係啊，我一個喺隔離住嘅咋。啊，唔係，應該同我隻狗一齊。佢都係叫抄抄，不過咧就叫法唔同。如果大聲叫抄抄，咁咧就即係叫佢；如果你細細聲、好溫柔咁樣叫抄抄咧，就即係叫我。哈！你個樣咧真係好鬼面善嘅，唔知喺邊度見過咁嘅。喺飛機度。飛機？係喺飛機度。嗰次你去泰國旅行，你坐喺飛機嘅左邊窗口位。我啱啱飛過，所以咪見過咯。不過你可能唔記得啦。咁你都睇到，咁輛飛機咪好貼。飲水。唔該。哇，唔係嘛？嚇，你煮麵煮一個嘅，你係咩關係嚟㗎？咩關係唔好啊？你專門帶佢出去食咯。啊，好啊，我哋出去慢慢傾，得唔得啊？好啊。喂，不過你洗埋呢碗先喎。好。我幫你支洗潔精嚇。
我唔係話起你個底，只不過我覺得好奇怪咯。佢屋企對門有啲琴螺絲芒都閂晒，烏蠅都飛唔入㗎啦。點解無啦啦裏邊有個咁正嘅男人嘅？幾好飲喎呢種水，飲完之後有啲飄下嘅感覺。可唔可以要多支啊？第二種啊，俾啲鬚佢啊，唔該。我知啦，梗係佢剪爛晒屋企啲琴螺絲芒，你咁啱啱溝翻嚟條仔。我係隻天使，唔小心跌咗落佢屋企。你係天使，咁我咪要揾個魔鬼咯。唔好玩啦！你唔信啊？等我入廁所啊！佢連底衫都幾 cute 喎。我都話㗎啦，你又唔信。喂，快啲醒啦，我唔識翻屋企㗎。喂，你醒啦！哇！我出街㗎啦。唉，晚都係咁，飲少少就嗨。買到啦，估唔到你都幾好肉噶喎。仲有啊，夜晚最好唔好出去咁多，肚餓咪忍下咯。千祈唔好同着五顏六色交牌嗰啲人一齊啊，遲早學壞，會落地獄噶。你聽唔聽到啊？我唔想你走嗰陣時帶埋我啲落地獄啊！摸我哋三嘅人先至會落地獄㗎。你講邊個啊？你唔知我冇啊？喂，你係有嘅，俾啲人哋啦。佢咪要錢，佢愛心啊！你又知？佢係個 friend 嚟㗎嘛？上個禮拜唔小心中到支避雷針跌咗落嚟，俾啦。俾咩啊？唔係又食過一啖咯。我都話你冇㗎啦。拖地咯。呢個時候拖地？唔係幾時拖啊？喂，你冇行埋嚟啊！你冇行埋嚟啊！你出去啊！唔該你起一起身，我想審下個浴缸添。唔使，快出去啊！出去啊！快啲出去啊！好快啫噃。唔使啊！你快出去啊！咁我走㗎啦。走啦，走啦，走啦！我出街㗎啦。出街啦！
大驚小怪啊！我哋喺上面全部都唔着衫㗎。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Yeah. Yeah. Good evening, ladies and gentlemen. Yeah.我頭先跳得好唔好啊？好啊，你嘅你請我食嘢仲俾錢我，唔好啦。呢份你應得㗎，落到嚟人哋生疏，嗰個錢咧就係條袋安全啲，咁啊又可以買到自己中意嘅嘢拎翻上去啊嘛，唔使打稅嘅，睇住佢。好啊，多謝。話時話頭先咧，上海菜啊、潮州菜啊咁一紮咁樣湧埋嚟，咁係咪好開心啫？你唔好笑人哋啦，我全求佢哋俾啲愛心我，先至可以維持生命㗎。咁咪咩人嘅愛心都得啊？嗯。咁你想唔想食啲宵夜先翻屋企？唔好啦，飽啦。唉，冇嘢啦，翻屋企食自己算啦。其實自己會飽嘅咩？冇啊 ，Angel 話同我哋做個示範啊嘛。係啊。咁啊，好啊，你反轉身除一件衫。係啦。整靜先。嗱，做香薰精油按摩咧就唔使咁大力嘅，呢個係錯誤嘅方法。我而家示範一個真正嘅俾你睇下。你哋自己練習下。練習。阿 Dina，你冇事嘛？哦，冇嘢啊，你用啊。你搞咩啊？你邊度揾咁多鞋翻嚟啊？買咪有咯。你邊度揾咁多錢啊？
你做乜着成咁嘅？邊個俾你着㗎？跳舞咯。你跳艷舞啊？原來你晚晚出去就係跳艷舞啊？你下流賤格墮落啊！你墮落啊你！我叫咗你冇同嗰隻交嘢喺埋一齊㗎啦！唔係喎，又賺到錢，又賺到愛心，又幫到班女人開心，有咩唔啱啫？好過慢慢留喺度啦，唔餓死啊都凍死啦！你幫人開心，你呃緊人啲愛心咋？如果你真係要愛心嘅，你應該揾一個自己最心愛嘅人俾自己啊嘛，唔應該四周圍去揾啲短黐黐嘅 one night stand 啊！乜嘢係最心愛啊？我仲以為你好似一隻白鴿咁純情，你睇下你而家，成隻鴨咁啊！仲有啊，你頭先話咩話？晚晚留喺度唔凍死都餓死啊嘛！講下啫。咁你而家識飛未啊？識飛你好走啦！做咩啊？冇啊，試飛啫。飛唔到你咪等好返先走咯。啊係啊，你可唔可以幫我帶多少少嘢啊？好啊好啊。唔該。我飛到啦！喂，我飛到啦！
做咩喊成咁啊？溝唔到啊！我溝唔到隻氣味啊！咩氣味啊？一隻曾經令我幸福快樂嘅氣味啊！你唔會明㗎。呢度煩咩啫？講啦，究竟同性戀會唔會落地獄㗎？都話咗唔會噶咯。咁如果中意咗天使咧，會唔會落地獄啊？究竟幸福快樂嘅氣味係點？幸福快樂嘅氣味，咪好似佢哋咁咯，幾幸福快樂。係咪想試下？試咩啊？魚子醬啊，仲貴過啲愛㗎。阿 Dina 咧以前係一個男朋友。你講 Andrew 啊？邊個 Andrew？佢係飛虎隊員嚟嘅，又黑又實，英明神武，高大威猛啊！又有型又有性格，直頭係咧，好似非洲草原上邊一隻黑色大公牛咁。佢仲對阿 Athena 好好添。你咁清楚，你同佢好熟啊？咁梗係熟啦，我瞓都瞓唔少啦。我由小學開始跟佢，足足跟佢25年，佢到邊我跟到邊咯。佢做飛虎隊，我去參加民安隊。佢養洛威拿，我又養抄查。佢同阿 Athena 一齊，我咪索性搬埋喺隔離住喺佢隔離咯。你知唔知咧？佢瞓覺嘅時候啲鼻鼾聲咧，好似牛好得意嘅，我做俾你睇。表情好好笑。跟住佢成日都咁講嘅。咁佢依家喺邊度？佢有一次去 camp 做例行操練嘅時候，突然間中暑暈咗，入到醫院之後已經死咗。所以阿 Athena 就一直都唔開心。我都係啊！你哋啲人真係傻啊！係人都會死噶啦。你哋知唔知道生命係會重重複複？佢死咗，不過佢可能去咗一個仲開心嘅地方嘅。冇我哋佢會開心咩？係你哋啲人咁諗啫。咁我哋係人嚟噶嘛，唔係天使啊！我哋有感情噶，我哋知道失去咗一啲嘅時候嘅感覺噶。咩感覺？呢啲嘢講唔到係 feel 到嘅啫。總之咧就係，我想幫下佢。可以配翻落去，但係要擺唔到。係呢啲咯，呢個咧就番梘嚟嘅，襯翻呢啲 spray 同一隻味嘅。呢一個阿小姐啊，係借問聲有冇邊隻香薰咧可以抗抑鬱咁㗎？哦，有啊。係咯，咁佢可唔可以順便抗埋嗰啲焦慮啊、煩躁啊、失眠咁㗎？都有。係咯，可唔可以順便抗埋嗰啲心神恍惚啊、精神緊張啊、自我封閉揦口揦面啊、荷爾蒙失調同埋性冷感咁㗎？有。吓？哇，咁要試下噃。問下。問得㗎。
死啦，醒啦醒啦！點啊？翻屋企之後有冇用過啲香薰啊？有咩效果啊？阿 Fin 啊，琴日咧唔知點解我屋企 burn 嗰陣時咧，突然間覺得有好多錢屎啊，喺我頭殼頂嗰度飛嚟飛去，飛嚟飛去喎，有啲啊仲飛埋我塊面度，醒我啊！咁你琴晚 blend 邊隻啊？呢隻咪你尋日賣俾肥仔嗰隻咯。吓？呢隻係天竺葵香薰，我嚟消毒間屋，谷晒啲蚊出嚟殺菌用噶。Miss Chan 啊，我想問下咧，有咩邊隻香薰咧聞咗咧可以令到對嗰啲嘢有興趣嘅？咧嗰啲嘢啊，我老公啊，佢喺深圳包衫啦，成日都唔翻嚟瞓噶。且佢咁樣對你啊，你俾煤氣佢聞算啦。咁啊，或者你可以試下用 Jasmine 同埋 Ylang Ylang 啊，呢兩種香薰咧都有催情嘅作用嘅，但係你千祈唔好用太多喎，唔係會亂性噶。咁到時我都幫唔到你。嗱，我教你啦，你咧攞隻蘋果，批咗啲皮，切開一半，擺喺架底夾住佢，1-2個鐘頭度啦。等蘋果香味同你身體汗味混埋一齊，就會發出一種催情嘅香薰。當年啊，拿破崙佢性冷感，法國妹 Josephine 啊，就係用呢樣刺激翻佢噶啦。係真唔係㗎？我今日好多嘢做，想早啲翻屋企食。你唔舒服啊？唔係唔係。誒，你可唔可以幫我帶啲嘢翻去啊？好啊。咩咁耐都唔開門啊？燈又唔開。煮飯嘛，食得噶啦。你隻手整親啊？唔係，冇事冇事。今晚做咩咁好餸嘅？係啊，飲杯。食生果啊？唔要啦。你冇事啊嘛？冇嘢啊。做咩啊？你塊面做咩咁紅嘅？係啊。哎呀，唔知點解我個心開始突然間跳得好快添。哎呀，你可唔可以幫我聽下？冇嘢啊，好正常啊。啊？聽埋呢邊咯。你今晚究竟搞乜嘢？
你可唔可以幫我換一換個燈膽啊？真係要喎。哦，原來你靜雞雞收埋個蘋果，想食咪攞去食咯，我又冇話過唔俾你食，使乜鬼鬼祟祟啫？係啊，諗住飯後果遲啲先食啫。咁你食啦。好啊。喂，污糟㗎，想食攞個新㗎啦。唔知點解成晚鼻濕濕，沖翻個薄荷香薰浴先。你做咩啊？喂！我隻腳啊！喂，起身啊！哎呀！喂，起身啊！起身啊！起身啊！我隻腳。喂？喂？喂？尋晚唔好意思啊，肚餓得滯嘅，一時。唔緊要，不過如果你下次再餓咧，就去揾阿抄抄啦。你可唔可以幫我構成氣味？好啊。你想要溝咩氣味啊？天堂氣味。天堂氣味啊？我想問下，我以前住嗰度嘅氣味。我未上過天堂，我唔知係咩味喎。天堂係一個冇眼淚嘅地方，嗰度充滿愛心嘅氣味。如果你聞到，會覺得好溫柔，好似飛嘅感覺。
好啊，我試下。一啲都唔似喎。我幫唔到你啊。得，我帶你去一笪地方。喂，行啦。邊度嚟㗎？呢度？喂，坐喺度啊，坐啦。坐喺呢度？坐喺度做咩？陣間你咪知咯。坐定定啊吓，坐穩啊！似啊，好似啊，好好玩啊！點啊？好唔好玩啊？好好玩啊！喂，你做咩？一齊啊！唔得啊，我畏高㗎。唔怕啦，喺上面睇呢個世界好靚㗎。但好驚㗎喎。嗱，你冇咁高啊？好。喂，我夠啦！哎，好驚啊！你睇啊！冇啦！夠啦！喂，夠啦！啊！喂，夠啦！你睇下，幾靚啊呢度！嗱，你坐穩啦。做咩啊？喂，你睇嗰度？哎呀，玩乜鬼啊？而家點算啊？跌落去，唔知會唔會死添啊？我諗唔會啩。你梗係唔會啦，你識飛！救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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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喂，你大聲叫都冇用噶啦，唯有等人哋嚟救我哋啦呢度。等人救？喂，你天使嚟噶，你識法術噶嘛？吓，你快變翻我落去啦！吓，快啲啦！係啊快啲啦！我係天使嚟噶，我唔係巫婆，我唔識嗰啲嘢噶。死，咁點算啊？4蚊樓長又咁鬼高，喂，我急啊！
呢度咁高，我諗都冇人望到你啩。得啦，唔係嘛？咪喺度啊嘛？喂，你唔好望下邊啊吓！你千祈唔好望下邊啊吓！好，唔好望啊！唔好望啊！得啦。下面好靚啊！邊度？邊度？嗰度咯。嗰度啊，嗰度係灣仔會展嚟噶。灣仔。咁嗰度呢？嗰度啊，嗰度係尖沙咀咯。我以前住喺嗰度噶。喂，你以前住喺邊度噶？嗰度咯。嗰度？嗰個係咩星嚟噶？粵女華叉星。粵女華叉星？係。我都未聽過嘅。喺百慕巴拿星隔離沈盟嗰年，宇宙咁大，你哋啲人類知得幾多啊？咁你知唔知我男朋友而家去咗邊啊？佢死咗，去咗一個好遠嘅地方。點解你唔揾翻個生嘅男朋友？我忘記唔到嗰種氣味，好想揾翻。你知唔知做人最開心係乜嘢啊？係咩啊？就係當你每朝早瞓醒嗰陣時，聞到你身邊嘅人嗰種氣味。但係氣味啲嘢始終都會消失㗎，無論佢去咗幾遠幾遠，只要你諗翻起佢，佢咪一樣可以翻返你身邊咯。你可唔可以話俾我知佢究竟去咗幾遠啊？好遠好遠嘅地方。你可唔可以帶我去啊？唔知道佢有冇收到我俾佢啲波咧？我咪好傻啊！哇！你哋喺屋企做咩啊？今日阿 Angel 生日，咁我哋幫佢慶祝下，一齊玩啦！一齊玩啦！你今日生日？係啊，你生日嘅咩？有。咁你今年幾多歲啊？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係，你係 Dean 係嘛？我叫 Tiger。我叫 Lion。你屋企好舒服噃。不過好多垃圾咧。唔該謝謝。係。啊，唔該謝謝。我幫你啊！啊，唔使啦，唔使啦，我自己得㗎啦。要嘅。唔使。喂，呢度咁多對鞋，你唔係一定要着翻嗰對啊嘛？我中意着嗰對。咁唔見咗都冇辦法㗎。呢度咁多對鞋，又你自己買嘅，唔可以着翻嘅咩？我淨係中意着嗰對。你真係偏偏要同我作對喎！你琴晚仲玩唔夠啊？
我唔係玩，我係想幫你啊！對鞋我琴晚掉咗。呢張相係我嘅，咁裏面嗰個係揾唔翻噶啦，青春係揾唔翻嘅。唔怪得你成日話揾翻啲青春氣味啦，你後生嗰時咁靚。有啲嘢過咗就係過咗啦，咁有過都好啊。不過我嘥咗。點會嘥咗啫？你而家咪幾好，老公咁錫你，成日陪你周圍去見識。其實我冇老公㗎，後生嗰陣我中意過一個同學仔，真係好中意，成日幻想會同佢結婚嗰種嚟，諗住佢終於都係有日會中意我嘅，咁等佢咯。點知等下一年，等下又一年，又唔見佢揾其他啲女仔。所以成青春就咁等咗，後面先知，原來佢中意係男人嚟嘅。時間冇咗就冇錯啦。咁平時邊個陪你周圍睇動物啊 ？Discovery Channel 咯，成晚流流長，唔睇電視做咩啊？
好靜噶嘛。阿 Dina，你同 Angel 嗌過交啊 ？Angel 都幾好啊，又靚仔又純品。我見你望佢嗰陣啊，嗰對眼瞳孔放得好大㗎。呢啲咧就係中意咗一個人，控制唔到自己表現出嚟噶啦。唔話你唔知啊，喺非洲納米比亞森林嗰啲狒狒咧，佢求偶嘅時候啊，嗰對眼就放得咁大噶啦。有啲嘢咧，呃到人哋呃唔到自己啊。我都夠鐘睇 Discovery Channel 啦，咁我先走啦，拜拜。拜拜。Angel 咧？佢走咗咩？幾時走㗎？係我趕佢走噶，不過唔係有心。你做咩趕 Angel 走啊？你有冇搞錯啊？嚇！你之前 Angel 你又同我爭，而家 Angel 你又同我爭，你做咩趕人走啫？我冇同你爭啊，係佢無啦啦跌咗落我天台度咋。係你嗰邊定我邊啊？話唔埋啊！係你由我邊度拉佢過去你嗰邊㗎。上天明明而家可憐我嚇，Angel 走咗之後送翻個天使俾我㗎。你唔講冇聲，你揦咗人翻屋企嚇？你點可以話佢係你嘅啫？唔係我嘅，點解你嚟我屋企揾佢啊？點解你周圍咁揾啊？嚟我度嚇？費事同你講。啲啦，快啲啦！唔係針書行頭㗎啦。快啲啦！邊啲啊？喺嗰邊。我揾到對鞋，我終於知道乜嘢叫做最愛。
你呢幾日去咗邊度啊？我呢幾日學咗好多人嘅嘢，明白咗好多人嘅感覺。原來有啲嘢係要摸咗先知道自己擁有過。以前淨係喺上面飛，以為自己睇得好清楚。原來好多嘢係要自己親身落嚟先會領會到。咁你咪要留喺呢個世界度？你知唔知啊？喺呢個世界上邊呢，仲有好多嘢係要自己親身去領會噶。譬如呢？譬如糖好甜，花好香，春天嚟嗰陣時，萬物都會生長。咁愛情呢？國際新聞：梵蒂岡消息，教宗若望保祿二世準備喺嚟緊嘅千禧年聖誕節子夜彌撒當中開啟聖門。開啟聖門係象徵住天堂嘅大門打開，而對上一次開啟聖門係響1985年，估計今年參與嘅信徒會超過10萬。係時候要翻上去啦。一列喺倫敦開出嘅高速載客火車發生出軌意外，造成最少4人死亡，近100人受傷。警方表示，恭喜你啊！你可唔可以送我去？送你去邊啊？梵蒂岡，我要乘搭子夜彌撒後嘅第一朵晨光翻上去。點送你去梵蒂岡啊？我都唔識飛。我哋可以搭飛機。我哋做咩搞成咁啊？我頭先四圍咁揾你啊嘛，你翻咗嚟，咪好啦，咁好啦，我聽日走啦。哦，咁快嘅，聽日走好啊。咁再唞啦。全部都帶俾佢。係啊，我仲有一樣好重要嘅嘢未帶啊，可唔可以陪我去一笪地方啊？去邊度啊？去到你咪知咯。鍾意天使唔會落地獄嘅，有愛心嘅人一定會上天堂。送俾你。媽，可唔可以
阿爹俾人做啊！幫我帶呢個表情俾佢啊！我會幫你帶俾佢。走啦。拜拜。拜拜。De la lavande. Oui, oui, oui. Ne bougez pas. C'est la plus belle de l'année. Je vous l'offre avec grand plaisir. Merci。你幫我俾埋花佢啊，佢收到定會好開心。你咁遠嚟呢度，就要我幫你攞啲花俾佢。嗯，走啦。你做咩喊啊？我唔知，我真係唔知。你唔係話天台上面冇眼淚嘅咩？我其實係天堂上面一隻快樂天使，我從來都未流過眼淚。我係負責喺呢個世界上眼淚流得最多嘅地方，幫助嗰啲人。你
知唔知道？我從來未遇過一個好似你咁為愛情流下咁多眼淚嘅人。我以為我可以幫到你，幫到你忘記過去，幫到你唔使再流眼淚。但我失敗咗，唔知點解連自己都流埋眼淚。我諗，我可能鍾意咗你。唔會㗎，你唔會有事㗎。你天使嚟㗎嘛，你一定可以飛返上去㗎。我永遠都唔會忘記你曾經幫過我。你唔記得咗咩？你要幫我帶啲嘢上去㗎嘛。如果我真係返唔到上去天堂，你唔好擔心，我只不過唔做天使，去咗第二個地方啫。點解啫？你唔會有事㗎，你一定可以返上去㗎。今次返唔到去，咁咪下次咯。道門一定會再開㗎。你記唔記得你講過想去一個地方？你眯埋對眼啊！係佢啊！我聞到啦。係 Andrew 啊，係 Andrew 啊。
喂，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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唔好死啊！喂，喂。我送俾你啊！
原來真係你。唔係啊，我唔係揾你噶，我啱啱喺上面招牌嗰度游游咧，唔小心跌咗落嚟噶咋。我係下面嗰間餐廳嘅老闆嚟噶。嗱，呢啲嘢咧我會賠翻俾你噶，你放心啦。餐廳老闆？係啊，你唔信啊？我帶你落去睇下。嚟啊！你出嚟睇下。等等啊！嗱，呢間餐廳有設計、裝修又有，全部都係我自己一手一腳包辦㗎。你都成日見到我啦。係咩？我成日見到你咩？係啊，你唔懷疑啫。哇！我身上面啲油漆味，唔係啊，係天使陣味啊！天使一定係。你係咪叫 Angel 啊 Angelo 咯，你點知㗎 ？Michelangelo 咯。Michelangelo。係啊，係啊，唔好意思啊，成日都吹口哨料理。唔緊要啊，你請我食飯補數啊！好啊，好啊，就呢間咯。好啊，就呢間啦。不如就依家咯。好啊，就而家。請。着屋企拖鞋入唔入得㗎？得。係咧，你對鞋喺邊度買㗎？嗰對鞋？哦，執嘅。
濕嘅？係啊，上次去意大利旅行喺個火車上面執嘅。見到？